早晨啦，各位早晨！今日係7月8號，又係啦，揼碟魚咧揼唔到我。琴晚翻屋企咧，又係喎，我一穿過商場，一翻到屋企，啲雨就咁大滴，冇停過啦，咁大滴啊！但係咧，我未翻到屋企之前，啲雨係咁大滴，啱啱先翻屋企，係咁大滴，咁所以咧。幾 lucky 有行運啦，跟住落咗成日啦，今朝又係啦，今朝又係勁落雨啦，但我翻嚟都係冇嘅，我都係冇大遮，同埋我今日個樣，你睇下個樣，終於都化翻似個人，我係百思不離解，點解會化老咗自己嘅咧？法老係埃及嘅吉祥物象徵，但係化老咗自己咁樣。都要好好研究下。好彩我今日終於，你睇廿住飯，總結係太重手，落妝太重手，同埋眼線一定要有眼線咧，隻眼大少少咧，個樣就冇咁 O 咁冇精神咁樣，同埋一條眉咧，同埋嗰個眼咧中間咧有一隻眼嘅距離，呢度要留翻。之前咧畫眉畫得太過低啊，低一少少咧就係會老幾廿歲。我真係今日咧後生翻啲咧，終於都可以即係開心翻。好啦，我哋今日咧喺 VIP group 嗰度咧出咗幾件衫啊。首先我身上呢件啦，佢係36寸胸闊嘅，咁但係咧其實佢有彈性嘅，咁係啦，就正如我哋今日嘅標題咧係又涼快啦，又夠顯瘦嘅咁呢一件，咁就會一陣間試俾大家睇啦。頂咧，我哋今日成身咧都係新嘅，除咗呢一抽嘢之外，呢件就係嗰件嘅頭先我哋身上邊頭先黑色嗰件嘅呢一個白色版啦。咁佢你見佢透透地嘅，咁就充滿咗少少性感同埋知性美啦。最靚就係個手袖就咁樣就包圍住你隻手咧，就顯得嗰個拜拜肉咧就喺入邊咧住得好舒服啦，冇人睇到啦，佢哋就好開心喺度瞓覺啦。跟住我哋呢條褲咧係有幾隻色嘅，咁係一條咧比較高腰嘅闊褲啦，有袋，垂墜感咧垂墜感好夠，有灰色啦，我身上呢個叫做灰色，有個純黑同埋有一個叫做 cream 白咁樣嘅。and 我呢條神奇嘅 bell， 呢條 bell 係咪熟口熟面咧？幾靚！佢仲要有 function 嘅，佢又可以反轉嘅。咁係一個你當佢如果喺BKC 入邊咧，即係H 仔入邊咧，佢呢一隻叫做 box 皮啦，係一個會反光嘅牛皮。咁當然啦，我手上呢條咧就唔係，呢條咧係我諗 P， 你當佢係 P 嗰啲叫咩啊？膠咯，佢係一個似皮嘅膠咯。咁但係我覺得擺喺條腰度冇所謂，因為佢個質感就真係好似咧 box 皮，因為我見過真正嘅 box 皮。咁咧佢又有得前後啊，佢可以變金金嘅。佢呢個就係黑金啦嗰個狀態係咪？咁咧佢咧係一個反手咧，一個反身，一個反轉佢咧，你就可以變咗做金金㗎啦。即係將佢調翻轉咧，有兩個戴法。咁呢條咧係我哋嘅新 bell 嚟嘅，咁呢條要訂嘅。係啦，咁價錢問我好唔好？呢啲係彩蛋 accessory， 咁佢仲有好正，佢仲有兩個扣咧補俾你嘅，俾你睇先。唔知佢喺邊啲？得閒好似喺咩台面咧？頭先你玩過嚟。總之喺嗰度，佢咧仲有兩個扣啊！如果你黑色嗰邊咧，咁你去遠啲個位咧，咁你佢長咗噶嘛？佢有個黑色扣俾翻你。如果你嗰日咧係嗰個啡色扣嗰邊咧，你用啡色個面嗰邊咧，咁你就會有個圈可以套翻，有個圈套俾翻你嘅，有個圈套。Hello Isabel， 喺頂你嗰條咧，不如要條淺色嘅jumpsuit啦。佢深色嗰條到而家都未出到俾我，我覺得好危險啊！但係淺色同深色爭少少，我覺得線下再俾個圖你睇啊。咁如果有即係淺色，我哋快啲立咗佢先，因為佢其實差唔多嘅。我覺得你應該 carry 到淺色仲啱住啲，係啦。咁呢條咧就係新嘅。咁咧如果你哋咧好少即係實現咗呢一個買奶白色嘅自由，呢條我冇喺嗰個今日新貨度出嘅，應該聽日出，未影相啦。咁呢條係後橡筋腰啦，保證你瘦啦，同埋呢個白咧唔會係嗰啲牙膏白咯，就好啱我哋東方人嘅皮膚暖係嘅皮膚就啱呢個 PV 皮，唔係嗰啲好流㗎咋，即係總之佢
佢係戴得下咁樣咯。咁啊 agent 俾我嘅，咁佢話但係呢啲唔可以咧出價錢賣嘅，呢啲會俾人拉嘅。所以咧我哋私下再講，呢啲叫做求其講兩句。你俾我睇下，好啊。咁我哋咧呢條褲聽日先出嘅，但係咧因為我今日可能翻工嘅客咧就會多長褲咁，所以我就襯俾大家睇咯。咁啊冇，咁如果你冇 bell 咧，你就可以襯翻自己啲 bell 得嘅。如果唔係咧冇 bell 咧，咁我就覺得冇咁閃爍咯呢個位。但係佢嗰個彈性好大嘅呢一條，好正啊成條。因為你着褲咧一定要個垂墜感夠，如果唔係咧就會變咗做好飄啊，變咗飄紅。咁但係呢一條唔會咯，咁佢仲有個米白嘅，有機會試俾你睇。咁我哋已經影身上呢一件先，呢件好似頭先影咗一次啦。呢件咧就攞嚟翻工嘅，咁黑白色咧，你見個價錢咁抵咧，就係俾大家鼓勵大家咧配埋一 set 嘅。咁啊嗰個手袖都好公主嘅成件事，有 lace 有公主，但係又唔會熱親你。同埋今日恩珠花太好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去下一件啦。下一件咧，我哋就試呢件嘅灰色啦，咪黑色啦。咁啊，我哋試晒嗰幾件嘢咧就收檔啦。跟住又要同人哋講 sorry 啦。哎呀，真係好嬲喎！我真係勁嬲啦！我已經做得好快噶啦，但係咧，Esther 嗰件又冇貨啦。Florence 咧 ，Florence 係第二次噶啦。第二次咧，即刻俾錢買咧都冇貨，真係勁嬲咯。跟住佢仲要玩，即係有時咧同 agent 傾偈咧，你又會要收斂下。學下收斂自己啲脾氣咯，佢仲要話冇晒啦，停咗啦，我哋嘅現貨全部賣晒啦，即係嗰啲咧講，即係好似好勁好威咁樣咧。哎呀，好嬲啊，好嬲！咁我哋就攞呢一件啦，睇下，咪有一件兩件，有一件雪紡咧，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咧？前後兩個色嗰件咧，嗰件停產啊，激死我啦！收晒錢咧又停產啦，跟住仲要琴日上街又停產啦。咁啊要負荊請罪啦，因為即係大家第一時間落單啦，同埋最慘係有試過嘅客，即係如果你冇見過實物咧，都好啲還好，係咪先？你見到個版咧，你試完上身你好中意你先買噶嘛，頂，跟住又停產，所以咧做生意係可以培養大家嘅訓練下個脾氣。嗱勁 grand 啊！嗱呢件咧。我又係話，如果 Isabel 你喺度咧，你即係過嚟試下，嗰個白色好啱你嘅。但係黑色咧都係難得會着到大家會，真係好貴氣咯，又貴氣又透心涼。咁呢個就係最簡約嘅著法嘅。佢咧就你如果你唔帶鏈咧，佢呢度已經有一個裝飾嘅，咁黑色會明顯啲啦。咁呢個反光嘅銀色就係有啲 luxury 嗰啲輕車 feel 啦。咁如果你咧收起嗰條長鏈咧唔帶住，你淨係想 focus 喺個五金嗰個 belt 同埋嗰個呢個少少嘅別緻嘅裝飾度咧，即係我哋可以仲有個耳環可以搞佢咧，你就可以咁樣出門口啦。咁樣見客都好好睇，30幾度都唔怕佢，都係照樣咁 charm。起碼你流汗流得遲啲啊，係咪先？嗰啲個個都已經飆晒汗咁樣，咁因為呢件咧就好通透啦，舒服嘅，咁所以你就唔會有呢件事發生啦。咁人哋你想貴氣啲啊，或者你襯外套啊、馬甲啊、西裝褸啊，咁你就可以咧入邊加翻條長鏈啦，咁啊做一件打底，因為佢好薄嘅就係呢一個 lace 位，但係薄得嚟又薄而挺，咁所以我哋就 highly recommend 大家去買呢一個。咁啊黑白咧就各有各靚嘅，條鏈唔送咧，咁就所以就唔好，哎呀死，整咗個耳仔就唔好擺喺嗰個點心紙度。我哋咧就如果白色就可以咁，但係其實白色襯黑色嘅袋係最靚。咁啊好靚呢件，36寸胸，你預中碼着出嚟效果係咁啦。但係其實咧，如果你淡肉嘅朋友咧，淡肉嘅妹豬，其實佢係有彈性嘅咁樣。咁你哋可以成 set 咁樣勁靚呢一個灰黑拼。咁佢仲有個白色嘅，咁我哋轉頭試啦。人哋咧，我哋咧試褲啊，講緊嘅褲咧，我哋今日會試到嘅係呢一條啦。其實都唔使點試嘅啦，勁好啦呢一條，因為佢係舊年出過，今年再度出。我哋舊年貨賣晒嘅啦，今年再儲各自4條啦，轉頭試俾你睇啦。我見到 Ada 嚟咗啦 ，Ada 呢件一定要買啦。呢件咧係如果你覺得自己咧係亞歷山大嗰啲 friend 咧，即係嗰個膊頭又橫咧，又有一個好雄厚嘅靠山咁樣嘅話咧，呢件咧黐線。呢件咧係我哋
我哋嘅紅太，大家應該有機會見過紅太，可能 Ada。咁佢係嚟試衫啦，佢好好笑嘅，佢咧完全係冇期望嘅，跟住咧一着咧瘦到癲咗，邊個嚟咗？點樣 order 就WhatsApp order，WhatsApp 6186338 order，咁我到時會俾點心紙你抄低佢先。短褲正，短褲好正你買咗係咪啊？你舊年係咪買咗啊？咁佢今年仲有2隻色啊！咁嗱呢件咧，如果你係淡肉嘅朋友，你一定要買啊嚇，因為咧佢係為你而生嘅。咁咧就2個色一齊執嘅。咁咧其實價錢出咗嘅，嗰日紅太已經嚟咗，就係276蚊 VIP。咁咧如果你今日做咧就減埋10蚊，就266。咁佢嗰日咧就毫不猶豫咧，因為佢試咗上身啦。咁佢就即刻咧係2個色都買咗嘅，佢仲即刻着埋個黑色走添，佢係 Bonnie 喺度。我哋試咗個白色先，咁啊難得咧呢件嘢有40寸胸闊嘅，因為如果呢件咧你熟口熟面咧，應該Alan Wong 都試過啊呢件。咁但係嗰日之後咧，一別之後俾啲客買咗之後咧，就要隔成2個禮拜先再翻到貨。咁我就話過咧跟住再俾跟住我就話過咧。出咗 live 先再俾大家攞走啦。點知咧嗰日咧阿 Suki 大人就嚟咗，嗰個係紅太啦，紅太叫 Suki 啦，咁都係叫 Suki 啦。咁佢試完之後咧，黐線佢帶走咗啦。佢就話無敵瘦，冇可能咁瘦。即係如果你好 concern自己個手臂咧，每一次買衫都係要就手臂嘅朋友咧，呢件係完全咧令到你咧係有個幻覺咧係嗰個手臂係完全唔係一個問題。咁呢件咧，因為我哋出咗啦，咁我哋轉頭出翻價單，6186333 3個3係啦，買3個3，333冇3238啊，係618633338。多謝 Yanny。多謝 Yanny 嘅提問啦，咁呢件咧就係又係可以翻工同埋去街嘅。如果你去街一陣間就褪短褲俾你睇啦。翻工咧我就 recommend 你買黑色咯，因為白色咧佢呢一個螺旋紋咧，咁就略嫌有啲冇咁 formal 啊。咁但係咧黑色咧就冇咁角嘅，雖然都係螺旋紋啦。咁而家試俾大家睇。咁如果即係都係嗰句啦嚇，如果你真係新呢一個豐滿淡肉嘅朋友，淨係想着件 top 仔就出門口，又要有啲款，又要着到你瘦咗，起碼15磅咧，呢一件咧我哋親身有個真人咧係認證過，佢幫我拍咗片嘅。我今期咧好少出片啊，因為咧懶啊。我而家當自己每一日瞓醒都係重生啊。咦，我見到上明嚟咗，上明呢件正啊，上明你呢一件咧，你真係一件又可以減幾多磅？起碼15磅上面，呢件不得了，我哋一試俾大家睇。嗱，你睇下瘦到無敵，同埋咧佢嗰個交叉，係無敵靚嘅。咁我哋之前咧係背心都已經俾 Alan Wong 咧話日日着咧，着到好嗰個叫咩？着到有啲舊啦嗰個白色係啦。咁咧但係佢因為係背心啊，要襯外套仔嘅。我哋而家仲賣緊嘅係啦。咁如果你想好方便，你一件過嘅話咧，呢件我見到 Venus 嚟咗 ，Venus 呢件就係不得了，睇下勁瘦喎。總之如果你係覺得自己淡肉咧，你一定咧要 WhatsApp 我，叫我留起呢一個俾你，因為真係停產停得太快啦，真係停到想講粗口。其實我個人都唔係咁斯文嘅，好嬲啊！真係勁嬲。但係我轉頭又要跪玻璃啦，同埋呢一個咧吞劍請罪。轉頭要同阿 Esther 講啦，同埋要同阿 Florence 講。咁而家自己暗下睇嬲我先。咁樣啦，你可以成 set 啦，勁瘦啊嚇！呢條褲咧，嗱呢條褲咧我見到阿 Daisy 喺度 ，Daisy 先呢條褲不得了，呢條褲又夠長，你睇下我着到幾鬼長，佢仲有嗱，佢係實現咗你嘅奶白自由。我深信你嗰個衣櫃咧冇一定冇一條白色嘅返工褲，呢條咧一定係着瘦你。無論個 hip 咧，大家最關心嘅 hip 啊腰啊，咁樣個腹啊小腹啊，全部都搞掂晒，個長度又夠。真係好難揾，好似個男人咁樣，你好難揾到個又專一又有錢又靚仔，咁就一定係肥㗎啦。如果佢係好 fit 啊咁樣嗰啲咧，就基㗎啦。但係呢條係齊晒㗎，呢支先你睇下，呢
你睇下幾大條，係咪？咁但係佢着咗上身之後，因為佢後橡筋啊，同埋佢橡筋咁 Q 粗啊，佢呢條後嗰個橡筋咧係控制到咁好啊，咁粗啊，所以咧係完全係有腰得嚟咧，又唔綁住你啦，但係就會好似 tailor make 咁樣咯，將你最瘦嗰個樣咧 preview 咗出嚟。好啊，你過嚟啊！我哋而家11至7啊，係啊，你同我約就得㗎啦，約好咗咧我就喺度啦，因為我而家係會 stand by 喺呢一度。咁我哋而家試一試條淺色呢個色先，好冇？呢個色咧係好瘦嘅，呢個色咧適合嘅人士咧係細碼度。因為我自己細碼到加大都得啦，你都可以留一件俾你係嘛？呢件真係要留啊，黑白都要留啊，黑色一定要買啦，白色就真係白色係個輪廓咯，但係白色咧略嫌咧，我真係好老實嘅，白色咧略嫌係casual 啲嘅，咁但係咧襯牛仔褲啊或者你平時着咧，襯你之前喺我哋買嗰條牛仔褲就好好睇嘅，咁所以我覺得黑白都可以留呢個，即係你跟阿 Suki 留就得㗎。啊，唔係 Suki， 係紅太叫 Suki， 佢應該唔係姓吳啩咁樣。跟住我哋快啲嚟下一件俾你睇，我哋快啲試下啲正嘢。仲有咩正嘢？有一件外套好正啦。哇，其實嗰個 lace 都好正㗎，嗰個 lace 咧係之前啊，我哋繼續試啲勁嘢，勁靚嘅嘢。今日有準備啊！今日有準備啊！今日靚女花，哎呀，勁開心啊！咁我哋嚟啦，我哋為咗祝賀我哋靚女花，你睇呢條啦，呢條嗱正常尋常嘅腰咧係呢度嘅啫，佢係多咗咧3寸，多咗3寸咧就1寸長1寸強，係嘛？男人多3寸都唔係嗰樣嘢啦，係咪先？即係如果我跳舞啲老師啊都高3寸啊，我一定唔會喺度，我一定去咗跳舞。黐線！而家跟啲短小大精幹嘅咁樣 OK 啦咁樣，咁同埋啲少女咧好中意着呢啲 A 級短褲㗎，咁佢哋上身就會咁樣就行出街啊，純粹賣弄大家自己個 shape 嘅咁樣啦。咁我哋呢個有少女感嘅年紀咧，而家都仲可以咧嚟一嚟嘅，咁我哋可以跟照，你可以咁樣抄。呢個上面就好明顯見到佢係黑色啦，咁有黑色嘅對比咧就會見到呢一條咧就係一個。navy 色啦，navy 色就好靚，因為佢配咗白色褸。咁你上身咧配任何白色嘢咧，靚到癲咗。我哋而家配啦，咁呢件就留翻一件俾你嚇。今日咧 check in 買埋佢266，轉頭入錢俾我，因為而家咧俾人鬧我話我唔做嘢啊！agent 大人，佢話點解你個 live 成日都冇 live？ 佢開始捉我，所以我今日咧就做翻俾大家睇咯，係咪啊？咁因為我都要，佢喺個 group 入邊嘅咁樣咯。嗱呢件咧就係咧，嗱呢件咧我哋嘅 Ada 同埋我哋嘅應該係熟客啦嚇，熟客就Alan Wong 咧就係買咗嘅呢件之前啦，咁佢係窄版嚟嘅之前，同埋之前咧呢個 pin 咧呢個 tattoo 呢個 pin 咧係印上去嘅，但係而家咧係呢度咧就真係可以分離到嘅，佢唔係印嘅，佢可以咧遠近有立體感啦，同埋咧佢每邊做多咗2寸啊！嗱呢個位好緊要啊嚇，每邊多2寸咧，你望落就瘦到咩咁？哇！我琴日見到有條友咧着咗件 oversize 嘅T 喎，喺銅鑼灣行喎，跟住個中間咧係一件泳衣喎，係嗰啲咁樣即係嗰啲全身泳衣咧細件咁樣咧。就係好似我咁樣啦，但我未見過啲咁嘅 print 咯，我覺得我唔會着咯。佢係咧嗱呢件咧就係一半啦，啱唔啱啊？一半啦，咁就有啲 fancy 或覺得佢係一件馬甲咁樣啦。你唔即係點講咧？唔攝嗰陣時，但係佢嗰件咧，佢嗰件係有埋呢一個位啦，跟住咁窄啦，嗱件衫咁大件啦，黑色，跟住嗰件泳衣係咁樣嘅 lace， 跟住有埋嗰個腳啦，有埋個 bikini 位啦，咁樣着咗出嚟，我覺得好奇怪啊！咩事啊？我睇緊，唔通佢就係要我呢個眼光咁樣？跟住我心諗，我真係唔會買呢啲，即係有時呢啲唔忍心你啲客咧話呢件嘢喺邊度買嘅，喺呢度買咁樣咁奇怪嘅衫，即係我想係大家收到嘅嘢咧係中晒嘅，
中咗 elegant 啦，中咗舒服啦，中咗瘦啦。咁你見到呢件咧，其實佢一攝咧，如果你下身係深色咧，就已經係有一個咁樣嘅效果，咁樣最瘦最靚，攞到最盡嘅效果。咁你唔攝都得啦，唔攝佢又唔會話好外眼，佢淨係有種 grand 珠喺度啊！咁所以如果你上期咧嗰件 tattoo 係細件咗少少，你着唔到啊，或者係你中意有少少寬鬆咧，你見到咧呢件咧正面咧就係咁窄嘅，咁但係其實咧佢係側邊，其實呢個位咧就正係手仔，你個手仔呢度咧佢偷咗幾寸出嚟啊，將呢件衫咧放大，即係放寬咗，咁所以你會着得好舒服咯。即係42寸胸闊嘅朋友啊嚇，如果你買衫要，咁你呢件會着得好舒服，同埋會難得你着下白色啦，白色真係又係會着得個人好醒神嘅嘛，係咪？咁你下身着牛仔褲就啱㗎啦。咁但係而家今日咧，我哋咧就唔會咁多啦，就淨係着呢一條褲啦，呢條褲咁我哋就影張相，跟住就去下一件啦。哇！咁靚女班好開心啊！因為我諗住咧唔整眼睫毛咧就冇咗條眼線啦，咁就會唔靚啦。咁好彩我畫翻條眼線之後咧，同埋黐咗眼睫毛之後咧就好好多啦個人，好似嗰啲唔舒服嗰啲咧有心啦。今日好咗好多嘅，琴日病入膏肓，勁老啊化到自己。咁今日就啱珠翻啦。OK， 咁啊呢個咧就係唔攝嘅效果啦。唔攝都幾靚啊，好似做咗個 girdle 咁。好啦，跟住我哋去下一件啦。我哋好快，我哋轉個圈先。個圈係咁咧，總之佢係有立體感嘅。佢咧望落咧其實咁大件嘅，但係咧因為你個人係立體嘅，所以咧佢着咗上身咧係偷到啊！呢個偷得好啊，好似好識裝修，幫你裝修嘅裝修師傅咁。佢做完之後咧，你個單位咧好實用啊！冇話着肥你嘅，原來仲要擺咗好多嘢添。咁跟住呢件要去請罪啦，又係，因為我覺得 Esther 應該 OK 嘅呢一件，係啦。咁因為咧，Esther 大人 sorry 啊，同埋阿 Florence 大人呢件咧，你之前嗰件停產咧，嗱我哋睇睇呢件嘅手袖位咧，其實有少少少女味嘅，佢有一個cut design 喺度嘅，所以咧人哋360度望你咧都好有 detail 啦，同埋我覺得佢即係覺得我都覺得係掗珠咯。同之前停產嗰件，咁你要睇一睇先。呢件其實嗰個嘅藍咧係有啲喵喵 feel 嘅，咁佢下身咧最靚就襯白色嘅。咁如果大家有白色嘅下身咧，你着呢件就會好靚啦。咁我轉頭有機會咧試多次先。咁而家咧我哋着一着先。如果你着黑色咧，成個學生妹咁樣咧個造型係點咧？就係會好睇。咁你就可以攞住個白色袋呢件啊嚇。呢件咧個藍咧嗰個直條咧係而家好 hit 嘅。條紋同埋橫紋咧，橫紋就係 French 啦，咁啊條紋咧就係俾喵喵咧就着 hit 咗嘅。咁喵喵你着得直紋就係會有少少校園風，係啦，橫紋就會有少少浪漫感。咁兩件事咧，直紋橫紋都好嘅。咁啊最緊要揀啲幼幼地嘅，唔好揀咁粗嘅喺上半身。如果你揀啲幼身少少喺上半身咧，咁成個人就會有精神啦，又細個嘅。如果你揀粗嗰啲咧喺上半身咧，咁啊大鑊啦，咁啊成個人咧就會好唔抵啦，會肥咗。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你話可以玩埋拼色添。你睇啲樓，如果你買咗呢條褲啦，呢條褲應該係蘇菲大人都買咗嘅。咁你就可以咁樣玩個拼色咯，係啦。咁呢個咧襯下身襯我哋 Esther 大人嘅嗰啲長褲啊、長裙啊都好睇嘅，係啦。最緊要有一種少年感，係啦，少年得志。咁細個就做到總經理啦，你唔係靠關係就係靠實力㗎啦，你出嚟做嘢呢啲嘢，咁應該哇好勁嘅佢咁樣，點估你都係正嘅咁樣。嗱呢個就係咁樣，跟住手袖位幾靚，佢靚先，勁靚呢件有啲少年感呢件。咁啊如果你扣晒落咧，就會有一種返學嗰種感覺啦。咁呢件我哋影張相先。OK， 你應該唔係攞呢個袋，應該要攞呢一個，呢個係，對唔住啊，應該攞呢個，隻腳好花啊，超花，成日咧就嚟好花咧，忍唔住咧又拗下佢咁樣，
好，咁呢件好嘢，跟住我哋去下一件，下一件係睇下先，下一件係白色嘅，睇下先，我換咗件底衫先。跟住有咩衫？哦，好少啫。啊，仲有呢件啦，仲有一件好靚㗎呢件，我哋除咗呢件先。我呢件打底咧就係我哋冇換過啦，因為頭一件比較透，我就攞咗佢嚟打底。咁呢件有個白色㗎，琴日咧又係有啖肉嘅朋友仔試過咧，超正呢個，日日都着住呢個。咁樣佢3個色咧係啲客買完一個色咧就再補2個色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執。咁跟住呢件咧就係俾中碼嘅朋友着嘅，佢個胸闊得36啦，我都唔識點樣着。我哋而家試一試佢先，驚！但係我覺得佢好靚啊，即係我哋有啲中碼嘅朋友，好似Nita 啦，咁Eileen 啦 ，Emily， 咁你哋都可以睇一睇呢一件。咁佢又冇拉鏈36，唔係冇彈性36胸闊，同埋要好考技術咯。有老公就好啦，而家呢個時候我就會諗起我老公啦，因為佢係要後拉鏈㗎咁樣，因為你就練下瑜伽啦咁樣，後拉鏈要死啦！我唔係拉唔到啊，我拉唔喺度啊，加油好似點拉㗎？你完全拉唔到上去嘅，咩料啊？睇下先，得啦！呢個仲要係鐵拉鏈喎，頂！即係仲要係好重工嘅條拉鏈係凍嘅。哇！瑜伽，各位觀眾玩瑜伽，係先係。哇！你真！哇！好難拉啊 ！Oh my god！我揾唔到佢，我揾到啦。咁你就要經歷過呢個拉鏈啦，之後你就會得出一個我頂勁靚，仲有爪。呢件好靚啊！呢件流嚟，有啲似人哋嗰啲，都係有啲好點講咧？嗰啲貴婦啊，定係有啲sweet 嗰啲咧，有啲 event 咁，你可以咁樣着勁靚啦，3隻蝴蝶咁樣，好好睇。咁我覺得襯白色褲最好睇，轉頭襯俾你睇。咁著得咁辛苦，一定要襯一襯。咁呢個就係襯我哋呢條藍色褲啦，高腰啦。咁如果你係中碼咧，你就可以咁樣着啦。因為佢夠厚實啊，咁所以就會有啲少女味得嚟咧，都係遮晒手臂仔咁樣咯。個手臂 keep 住結實，其實唔係。咁啊，跟住我哋咧試一試呢條白色啦。呢條白色咧又係咧着白色唔肥，就要俾錢㗎啦，咁就係呢一個啦。咁佢係牛仔布料嚟嘅，同埋係咁挺身嘅。睇下佢係咧同一個違反地心吸力嘅，可以好似 Michael Jackson 咁嗰個斜布咧，佢可以斜到嚟呢度先至跌落去嘅。咁所以咧，佢係可以好修飾大家嘅肥肉嘅，各位法官大人。我哋而家試一試呢條。嗱，得4條咋嚇？咁買晒就我唔知仲補唔補到啊！咁所以咧我係真係咧見我咧冇客又入咧，點解咧？就因為我好想有需要嘅朋友買到啦，同埋呢啲叫做鎮店之寶咯。你開得間鋪咧，你一定有啲嗰啲咩獨門秘笈，或者係幫到客嘅嘢，係一定幫到手嘅，可以攞得出手，咁所以一定要儲呢啲。呢啲冇人未有人買住都要儲起佢。因為真係好好啊！細碼加大碼，即係細碼同加大碼都着到嘅嘢，同埋着得靚嘅嘢。你諗下幾咁值得擺入去博物館係？所以我哋就擺咗佢藏寶閣咯，咁樣啦。咁有緣分啦，佢今年又出，我哋又擺啦。你睇幾靚，係咪啊？咁樣復古式，咁呢個就係咁樣，又有腰。即刻變細個咗，同埋黑色都唔覺肥，靚！我哋影張相。呢件啊！如果你有咁嘅身形咧，中碼嘅朋友、細碼嘅朋友咧，咁啊記住睇睇佢呢件，勁好睇呢件。你睇360度都咁好睇。好啦，跟住下一件啦。
我哋要快啲。下一件咧，我哋試翻個 bra top， 最後幾件啫。呢件我哋試呢個人盡可親嘅呢一件，呢件咧亦都係好值得大家珍藏㗎。睇一睇個價錢先，你睇一睇個價錢，你買晒呢啲豬翻屋企釘咧，仲要加埋時間咧，都做唔到呢件嘢出嚟，我包你啊！咁但係而家咧就你可以得到佢啦。如果你同佢有緣嘅話，咁咧佢就用咗令面嘅紐啦，跟住然之後呢度係嗱呢啲手工嘢啦，成件咁樣刺上去㗎，同埋係有分布㗎。咁你就知道一塊布咧，淨係做到幾件出嚟嘅，都係收你嗰個價錢。係咪抵到爛？我唔知 set 400幾定係幾多錢啊？我唔記得咗 set 幾多錢啦，是但啦，因為我未見過實物啦頭先。但係你睇下呢啲係咪抵你靚啊？我琴日喺連卡佛啊，咁樣碌過啊，佢啲衫啊咁上下啫，咁上下嘅嘢都收你幾多錢啊？仲有後邊又係做咗一個直骨線 ，and 頂個胸闊有成唔知42定44呢一個，黐線呢個快啲買，驚你又買唔到。我唔係好驚咯，日日都停產，身經百戰。原來我未拉晒喎，拉鏈係嘛？定係我未？我諗住要開嘅，我而家開佢。我覺得應該走會快啲嘅，即係你翻到屋企咧，除嗰下會快啲咯。因為應該係啦，你睇下。Oh my god！ 晨早流流邊除衫。其實咧，我有個諗法㗎，呢件嘢，我諗緊可以㗎，其實佢。你係咯，明明就可以，佢係可以㗎，呢件係兩着㗎。各位法官大人，你睇下，佢個拉鏈咧，佢唔係俾你兩着，係俾你做咩啊？係咪先？如果使乜俾你拉到落底啊？你話啦。咁咧，我覺得咧，前面咧，你加翻嗰個咧，Chanel 嗰啲或者嗰啲襟章咧，你前面已經可以做一件好簡約嘅 top。我話嘅，唔好理佢，拆咗招牌俾我知，跟住後邊咁樣咯，咁樣成件事係咪好好啊？咩啊？話呢啲心心邊個俾我㗎？咁你都得，你好嘢咁樣，咁係啊嘛！你睇下幾好睇呢件，係嘛？喂，如果你做咗呢一個拉鏈擺前面，各位法官大人，你睇下你嗰個富裕簡直係唔見晒啦！你咁樣擺係嘛？你咁樣擺幾好啊？嗱，我再妹豬啲咧。我同大家講，你着我哋呢件 bra top， 呢件 bra top 咧又係淡肉嘅朋友，佢琴日試咗幾個 bra top， 佢帶走咗呢件，你又點估到？如果你係大碼嘅朋友仔，呢件你點會着得靚啦？但係話俾你聽，佢就係着到變咗做中碼，同埋着細個咗，所以佢帶走咗呢一件，都係220蚊咋。青春，你220蚊，你做個 facial 都做唔到啦，係咪先？仲有何況高科技電子零件嗰啲？但係而家唔係，而家你俾2條紅衫魚我，加多2草嘢，你就可以變翻做一個少女啦！我哋而家笑一笑俾你睇。有黑色同埋白色。好就咁樣，咁咧我哋點樣呼應咧？我哋啲成年人嚟噶嘛，咁係好講呢一個襯衫嘅，同埋好講呢個 detail 嘅。我啱啱諗到嘅啫嚇。咁咧就係咧，我哋呢隻蝴蝶啦，呢隻係咪叫蝴蝶啊？係咪一隻蝴蝶啊？係啦。我哋將佢最 mini 嘅，襯最大粒嘅咁樣。我呢件唔得，呢件要自留啊，前後都着到。要自留下咁樣，你睇下咁你前面咪有隻蝴蝶仔咯，跟住你呢度咧加翻個香就着得㗎啦。咁樣撞色好冇好？喂，咁樣。我哋拉晒佢，你都講嘢。我俾你聽，真係殺手，山茶花嘅貴氣落咗喺我手上，摧毀晒。咁我哋落住一個先啦，係嘛？落住一個先，咁因為已經好靚咯。
呢個藍色噶嘛，咁你擺喺度咁樣啊幾靚前面，跟住後邊又瘦，跟住又有 lace。Oh my god！ 呢件就咁話啦，我擺你喺度啊。呢個係邊個買咗㗎啦？訂咗。Esther 大人已經訂咗，唔通佢又有一件牛仔褸，佢想咁樣着咁？係白色撞晒色，應該襯灰色嗰啲袋咩？啡色嗰個喵喵袋啊！哇，勁靚嗰個麵包袋咧，我想買嘅，但係好貴嘅，幾皮嘢。唉，買個冇牌子嘅，頂住先。大家睇住個樣板先，咁幾好睇係嘛？咁你哋就可以襯呢件啊，因為呢個蝴蝶仔啊嘛。咁人哋同你講嘢講，一定會望到呢隻蝴蝶噶嘛。咁講下，然之後好啦，我哋再見啦，飲茶傾啊，拜拜。咁拜拜嘅時候，跟住佢就會哇，點解你後面有3隻蝴蝶嘅？好靚啊！咁樣着，你睇下，就咁樣着出街，唔好理佢啦。夏天怕佢咩？我就係都係咁靚同埋咁精緻嘅咁樣。好啦，我哋下一件啦。下一件咧，我哋試下頭先嗰件啦。呢件咧係40，唔知42定44寸胸闊啦，做晒令面流，希望你買到啦。而家咧唔係停產就係想抽裝㗎啦。我知道未有 feel， 但係而家嗰個 trend 就係咁樣行緊。即係早餐時間、午餐時間、晚餐時間，遇時不候。咁而家呢啲節奏咧就係開始收起晒啲短袖㗎啦，冇人再做㗎啦。即係而家喺嗰個廠嗰度咧，邊間廠都唔做短袖㗎啦，全部做晒秋裝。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買到就恭喜晒你啦！我已經盡量做得好快㗎啦，同埋已經盡量將最好嘅嘢咧俾你睇咗先嘅。嗰啲普通通啊、玩具啊，係嘛？可有可無嗰啲啊，咁唔係藝術品啊，唔使去博物館啊嗰啲咧，大家都可以暫時擺埋一邊先。但係呢件真係又係正啦。咁呢件咧就係佢咧就係可以束帶嘅，佢扣到底之後咧，咁咧呢個就係深深大人教嘅。佢就係話咧，如果你想睇落咧瘦嘅話咧，本身係有啖肉，睇落想瘦咧，咁你就即係啖面啲 friend 啊，啖肉啊，咁你就咧就咁着就得㗎啦，平着，咁就會顯得件衫好寬鬆啦。咁呢個牛仔布料嚟嘅，本身都挺身嘅，手就其實收到嚟呢一度㗎，係收晒嘅，係呢個荷葉咧係咁樣幫你 A 字落去散落收起咗啊。咁你睇前面就好靚，即係好似深深大人買嗰件珍珠衫咁樣咯。咁你就可以咁樣着。咁如果你唔係啖肉嘅，你係想有啲 shake 嘅話咧，佢呢度咧係已經準備咗俾你嘅，時間嘅關係已經煮好，好似方太咁樣。好笑，琴日 Angela 過嚟揾我啦，跟住咧佢話啲閃閃定唔知講起啲咩話似珍妮啊嘛，佢話似珍妮，跟住我嗰下話珍妮唔似珍妮好，跟住佢就話死啊！你知邊個係珍妮先至？即係佢話要有啲年紀先知，跟住我兩個喺度互笑咯，好好笑。跟住仲有邊個話？哇，欣妮都唔得，要講珍妮咁樣。跟住講男神咧，我哋講緊佢話佢最正，佢覺得佢嗰個少女時代最正嗰件係金城武嗰件。咁你見到啦，佢有束帶嘅，咁所以當你咧係想扮攝衫嗰時，你可以扮得嘅，你唔使真係攝。係啦，咁就可以咁靚啊！呢件係一個灰牛仔啦，然之後係襯咗銀色 shiny 嘅拼色啦，跟住你想掗珠啲咧就扣晒鈕，掗珠啲咧就係有個鋪領出嚟咧就會掗㗎啦，你睇下，係啦，咁成個人就會掗晒㗎啦。今日試衫試得幾好啊！嗬，今日嗰個又知道自己做緊咩啦，又唔會做多咗啦啲嘢㗎，又唔會試唔晒啦咁樣。360度都勁瘦勁靚嘅呢件，襯長褲都冇得頂啦。咁你開晒樓可以做件外套，係啊，咁就得㗎。呢件快啲落單啦！唔落單我都幫唔到你，我又幫唔到我自己。但係其實佢咁大件，所以我覺得可以儲啊呢件。跟住再放鬆嘅狀態咧就係咁樣嘅。深深大人，如果你買咗咧，你就可以當外套啦。你就可以當外套咁樣着，好肚餓啊！未食早餐啊咁樣。啦，你睇下幾好睇，做件外套，好就係咁樣。
跟住咧，我哋最後一個 round 咧就係講少女標本啦。咁有一件咧就係防曬衫，咁我又未見過嘅，因為我哋防曬咧不嬲都係做淨色多啦。咁呢件咧就有啲少女味嘅，大家睇下。咁佢嗰個織法咧係一個又唔會太潮啊，因為冇燙過，佢就係咁樣。咁有兩個色嘅。有一個深藍啦，呢個係深藍嚟㗎。深藍啊，唔係黑色啦。咁深藍就會著到大家咧嗰個皮膚好光澤，順便遮一遮太陽，同埋遮一遮呢啲該遮嘅呢啲。咁呢個白色就唔使講啦。咁啊白色係我主首推嘅，佢好有咧 Christian Dior 咧嗰種咧，佢咪有隻少女標本嘅，佢有一個 season 咧係佢所有嘅 packing 啦，所有嘅廣告啊，全部都個 backdrop 咧，全部都係關於 Secret Garden 啦，咁你有呢啲咁樣嘅配置嘅，咁就我覺得好靚咯。咁然之後，如果你着上身咧，我覺得不妨着呢一個咯，因為佢又唔會好似嗰啲 Victoria 嗰啲咁 heavy 嗰個真係嗰啲油畫咁多嘢，咁好啱夏天咧，係簡化咗佢啲嘢。咦？點變咗啲？好啱夏天咧，呢一個簡化版咁樣着啦，咁你就可以咁樣着。咁你就可以你可以咁樣，因為佢好薄身嘅，你就可以綁大咯。襯裙仔都靚嘅，襯啲 A 級裙咧，正式嗰啲裙都靚咁樣。咁就有啲咧而家好中意扮翻大時代係幾咩年代咧？80年代嗰啲衫仔啊！咁我而家其實係興翻港風啦，咁你哋就可以，因為佢呢個 cutting 都係近乎致敬作嗰個 cutting 嚟嘅，咁就簡單 classic 嘅 cutting 就配咗呢個好 fancy 嘅呢個標本咯，所以呢件我叫佢做少女標本，咁你哋就可以綁啦，又或者係去擺呢個就係正式啊，咁又或者係可以咧做一件防曬咁樣咯，唔使綁都得嘅，咁睇你中意啦。咁你下半身如果白色咧，就應該襯黑色嘅衫咯，或者牛仔咧會靚嘅。咁我哋影相先，好純情，好靚女呢個標本衫啊，好靚啊！清甜啊嚇，咁你哋可以咧就但你可以唔綁嘅，可以瀟灑啲咁樣，跟住襯個太陽眼鏡咁樣攞住勁靚，或者插喺個頭度太陽眼鏡嚇。而家好多外國翻嚟嗰啲好中意嘅嗰啲放暑假嗰啲嗰啲少女啊，咁你插喺度幾靚啊！跟住下邊着條 skinny， 哇勁好睇。咁呢件就係白色啊，咁啊都飄逸嘅。不過呢件咧就係唔會話真係好透氣嘅。即係嗰個點講咧？嗰個質地咧，個質地因為佢嗰個係有少少，我覺得係尼龍嗰啲 friend 咧，所以唔使燙，所以係好滑身嘅。咁如果你係純棉啊或者麻咧，就會好 Q 潮嘅。咁如果你要就嗰個質地咧，就要去多啲冷氣嘅地方。千祈唔好再去海洋公園，千祈唔好再去迪士尼，知唔知？呢個咧係適宜咧室內開 party 啦。或者係室內嘅有冷氣嘅地方啦，咁你着咧就會好靚啦。你睇下我幾老實，咁但係靚就係咁，或者打卡啦，或者你下晝去嗰啲好 fancy 嘅嗰啲食飯嘅地方打卡啦，咁你都可以着嘅，即係都可以入一件呢個色嘅。咁呢個咧就係嗱呢個身上呢個咧，佢就會係深藍色啊，咁你見到深藍色咧就會顯得個皮膚咧係白淨嘅，比起黑色啊，因為我呢個頭呢個就係黑色啦，咁呢個就係深藍色啊。咁深藍色一襯白色咧係絕配嚟，即係襯入邊係，如果入邊着咗白色啦，同埋你下身着咗白色咧，咁就勁靚啦！啲標本若隱若現咁有個 layering 喺度，呢度可以攝埋佢，咁你亦都可以攝晒佢，因為佢本身係比較薄身啲嘅，咁你哋又可以做件top 咁樣咯，幾靚，跟住又可以扣晒褸。呢件都係我好抵啊，咪200幾蚊買個 fancy，咁又輕身，輕身係佢嘅優點，唔可以喺太陽烈日之下着，係
係佢嘅要注意嘅地方。好啦，多謝晒各位，今日嘅 live 到呢度為止啦。要落單咧，好快啲落單啦。VIP 咧，記住今日落單咧，先至可以減10蚊啊嚇。咁記住 check in 翻啦，先可以減10蚊啦。因為而家啲價錢咧係抵到咁樣咧，你唔做咧，我又減唔到俾你，係咪先？咁要我自己俾咧，我又唔想咁樣嚇。咁所以大家記住，喺時間呢個仲有成而家24個小時，仲有將近23個鐘頭之內。中意邊件衫就 check in 啊，各位 VIP，OK，咁就可以幫你做翻個10蚊 VIP check in 10蚊嗰個優惠俾翻你，係做新衫，OK。好啦，多謝晒，拜拜。